喂，咁啊花式特攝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係咧做一個新嘅項目啊。係啦，我哋隔呢位咧就係 Jacko 啦，就係今次呢條片嘅製片兼導演啊。其實本身有個概念就係想 group 埋香港嘅之前有啲原創嘅特攝人就一齊去搞嘅。咁啊花就好快應承咗啦，同埋佢幫我哋排咗好多動作啊，因為我哋完全唔識啊。最緊要今次呢一條短片又有為咗呢條短片有個你 design 嘅角色啦，你 design 嘅英雄啦，咁樣咦改咗名未啊？其實我哋本身初步係叫逆光嘅。哦，點解會叫逆光咧？因為佢咧其實成套甲嘅 design 咧，其實係好似黑色咁樣嘅。嗯，其實我哋嘅英雄變真英雄人物嗰個人咧，係一個上咗年紀中年人，好似我哋咁樣。其實佢已經退咗本身，即係表面上嘅一啲光華，喺個晚年表現咗逆嘅時光嘅一個光輝出嚟啦。係啦，就今次就仲有守武者夢翔同魯俊啦。係啊，同埋今次就特別啲，因為我哋就想符合翻佢哋個劇本，所以就會有我哋嘅成員做埋變身角色啦。係啊，咁都好開心嘅，係啊。咁我哋依家就繼續準備。我哋而家就係你下邊啲 cool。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好多。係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就準備啲嘢啦。好，一陣見。辛苦晒。做咩？有咩我想我講？嚟啦！喂，走！冇啊，打大佬啦！終於開始我哋要 shoot up 啦，好熱啊！頭先咧我哋食飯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攞把遮貼住自己啦，跟住 feel 到咧佢啲熱咧係黐住我身咧，傳翻我個身度咯，勁熱，跟住就冇乜特別啦。我哋希望今日拍得晒啦，因為其實今日都好多內容嘅。攞咗先，我手喺度啊！你今日呢個用力收喎！因為睇唔到啊！你哋要就佢位啊！大